幾廿年，無非都係講一樣嘢啫。米飯就代表屋企，食飯就係一家人團聚，呢樣嘢就係中國人最緊要嘅，啱啱？講得啱啊！一家人一齊食飯係最開心嘅，仲係最難得嘅添。食飯，正嘅，食飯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真係發夢都估唔到啊！一家人可以咁開心嘅喺埋一齊食飯。我今日先知咧，做你仔女真係好幸福啊！可以食到啲咁滑嘅番茄炒蛋。坐啊！今次真係要多謝個天幫我啊！爽啊！其實你同醒賢到底點解會夾埋㗎？啊！你又問呢啲問題，爽！唔好話俾人聽喎，我淨係話俾我阿媽聽嘅啫。咁件事幾時開始？點樣開始㗎？你記唔記得嗰日阿安生唔舒服，我扶佢翻嚟啊？點解佢突然間會咁唔舒服？你同佢講過啲乜嘢？你覺得我會同佢講啲咩？佢突然間咁，一定係受咗乜嘢刺激㗎？你唔係話咗俾佢聽，你係我個仔啊？其實佢乜嘢都聽到晒，跟住第二日就嚟揾我啦。你知唔知道你媽媽點解當日離開你哋兩父子啊？唔係因為我有錢，而係我哋有一紙婚書，係正式註冊嘅合法夫妻。如無意外嘅，就真係一生一世。點知阿清同你爸爸婚外情之後有咗你，佢離開咗我幾年，感情嘅嘢冇乜所謂錯抑或對嘅，我一直都冇辦離婚手續，就係因為我希望佢回心轉意。你點解要同我講呢啲嘢？因為我一路都好想講一聲對唔住，而且希望你可以幫我。幫你咩？我希望你幫我磨練下一對唔爭氣嘅仔。你知道我係你嘅女人嘅私生子，你信我仲會幫你？我知道你唔單止係一個叻仔，而係注重親情嘅人，你一定可以幫你嘅細佬妹。我閱人無數，我唔會睇錯嘅。事情就是這樣啦。講起上嚟，我唔可以話俾我阿爸聽添。原來醒賢已經知道你係麥皮仔，仲將以前嘅事講晒俾你聽。唔係佢講，我都唔知道原來自己阿爸就係第三者。